你身邊有冇呢種人啊？喺單位做咗30年，從嚟唔遲到唔早退啊！領導叫做乜做乜，從嚟都唔 say no 嘅。退休嗰一日呢，單位擺咗一圍台，送咗一個紀念品，話佢奉獻一生，功德無量喎。咁佢笑住收低咗，返到屋企坐喺沙發上面，突然間唔知自己係邊個啦。唔係因為老咗啊，唔係因為病咗，而係因為嗰個叫做自己嘅東西，不知道係咩時候已經消失咗啦。今日我想解構一個詞，叫做奉獻一生。講得好聽係崇高，講得直接呢係恐懼，冇邊界，自我嘅空間俾體制無限咁樣吞噬咗。但今日我唔只係想解構呢個問題，我更加想講嘅就係喺體制內，普通人如何重建自己嘅封閉系統，攞返屬於自己嘅空間呢？奉獻一生呢個敘事啊，有兩個功能呢。對外就係宣傳啦，體制係需要呢個古仔嚟證明佢嘅運作係有意義嘅，係值得人用一生去投入嘅。對內呢係麻醉啊，俾當事人相信自己消耗嘅係崇高嘅，而唔係被逼嘅。呢個內部嘅敘事非常之重要啊，因為佢俾人喺冇有外部強制嘅情況下，主動維持嗰個自我消耗嗰個狀態。但如果將呢個敘事嘅包裝剝咗佢之後呢，結構係咩呢？恐懼係冇邊界嘅，所以唔敢劃定屬於自己嘅空間啦，即係唔敢劃定屬於自己嘅空間，所以呢，所有嘅時間同埋精力都係流向體制嘅需求嘅。咁啊，體制嘅需求係無限噶嘛，所以呢個人就俾無限咁樣消耗，直到耗盡咗啦。奉獻同埋消耗佢外表唔同，結構係一樣嘅，區別只有一個啫。奉獻係主動選擇嘅，消耗呢係被動咁樣發生嘅。但係喺體制內呢，呢兩個嘢之間嘅邊界往往係比較模糊到嘅，係冇辦法分辨得到嘅噃。你以為你選擇喺度奉獻緊，但係實際上你只係喺恐懼嘅驅動下面，不斷咁填滿體制對你提出嘅需求。最成功嘅控制唔係用鎖鏈綁住你，而係將枷鎖內化成身份嘅認同。唔係我被逼咁樣做，咁樣生活，而係呢就係我。到咗嗰個程度呢，連解放都唔再係被需要噶啦。咁樣體制內消滅自我嘅空間，用到嘅係一個非常精密嘅工具。呢個工具又叫做模糊恐懼，唔係明文話俾你聽咩唔可以做，而係俾你永遠唔確定嗰條紅線喺邊度。呢種不確定性呢，就令到你自動收縮，主動咁樣將自己壓縮喺比真實紅線更細嘅空間入面。具體喺體制內係點樣運作嘅呢？領導從嚟唔講你咁樣做就會有問題，只係間唔中皺下眉啊，等你自己去估。同事入面有人因為某件事俾處理咗啊，但你又講得好模糊嘅，俾所有人都唔知道真正嘅紅線係喺邊度。晉升嘅標準係從嚟都唔透明嘅，努力同埋回報之間呢嘅關係永遠係模糊嘅。咁喺呢種環境裏面呢，最理性嘅應對策略係咩呢？咁啊，全面收縮，將自己壓縮到最細，不冒任何可能觸犯嘅風險啦。結果係咩呢？咁啊，自我空間係越嚟越細，真正屬於自己嘅判斷，真正屬於自己嘅時間，真
真正屬於自己嘅選擇，一啲一啲咁樣俾贏到咗出去，換嚟一種暫時安全嘅感覺。時間長咗啊，連自己都唔知道嗰啲俾贏到嘅空間原來係屬於自己嘅。咁呢個過程係隱性嘅、漸進嘅，冇明確嘅轉折點喎。咁冇人逼你啊，係你自己一步一步行入嚟嘅。咁樣周恩來就係呢個機制嘅極端版本啦。但係體制內有無數個普通版本啊，每日喺度重複同樣嘅過程，只係烈度更低，所以更難俾覺察到啊。有一個現象可以驗證呢個機制嘅，體制內嘅人退休之後呢，往往出現兩種極端啊。第一種係突然間冧咗，離開體制之後呢，嗰個消耗佢哋嘅結構消失咗啊。咁佢哋發現自己根本唔知道冇有體制嘅自己係邊個，唔知道中意啲乜，唔中意想做乜嘢，唔知道時間應該點樣用。有啲人會喺退休之後呢，唔夠，即係唔係幾耐就得病啊，唔係因為身體突然間變差咗，而係失去咗個結構之後呢，連生活自己嘅理由都變得模糊啦。第二種呢，係突然間變輕鬆喎，恐懼嘅來源呢，終於消失啦，壓咗幾十年嘅重量突然間唔喺度啦，人反而係煥發出一種意想不到嘅生命力嘅，開始做以前從嚟冇有機會做嘅嘢啦，開始揾翻一啲早就已經忘記咗嘅興趣嘅。咁呢兩種極端都講明同一件事，體制對一個人嘅影響啊，遠遠係比表面睇到嘅深嘅。第一種人自我空間已經被完全佔據咗啦，離開體制等於失去咗全部嘅存在感。第二種人呢，喺體制內嘅某個角落嗰度，保留咗一個小小嘅自我空間，退休之後呢，嗰個空間先有機會擴展開嚟。嗰個細細嘅自我空間呢，就係封閉系統嘅雛形啦。講到呢度，我想轉入今日最重要嘅一部分。普通人如何係喺體制內重建封閉系統，奪翻屬於自己嘅空間嘅呢？第一步又係最難嘅一步啦，認清楚自己喺邊度，唔係認清楚體制有幾個衰有幾個壞啊，唔係認清楚領導有幾個唔公平，而係非常誠實咁樣問自己個問題：我依家有幾多時間係真正屬於係自己嘅？我依家有幾多判斷係真正嚟自於自己嘅，而唔係喺度揣摩人哋嘅期望。我如果離開呢個位，我仲知道自己係邊個嘛？呢幾個問題嘅答案呢，會話俾你聽，自我空間係剩翻幾多嘅。好多人都唔敢問呢幾個問題，因為答案係太難受啊。但係問不代表問題唔存在咯，只係俾嗰個消耗繼續喺睇唔到嘅地方去持續發生。認清楚自己喺邊度，唔係為咗即刻逃避逃跑，唔係為咗同體制去對抗，而係建立一個真實嘅處境地圖，知道自己企喺邊度，先可以知道下一步可以往邊個方向行。咁樣清朝道光帝嘅悲劇呢，就用舊地圖導航新地形，體制內冇封閉系統嘅人嘅悲劇係根本冇地圖嘅，喺一個人哋定義嘅空間入面移動，從嚟冇有停落嚟問過自己喺邊度啦。認清處境之後呢，重建封閉系統有3個具體嘅動作嘅。第一個動作，揾到一個體制管束唔到嘅內部錨點呢，唔係要你反抗體制啊，而係喺體制之外揾到一個屬於自己意義嘅來源啊，可以係一門手藝啊，一個興趣啊，一個真實嘅家庭關係啊，甚至係一種信仰嘅。呢個錨點呢，需要滿足一個條件喎，體制係冇辦法將佢拎走嘅。
咁麥松熙嘅伊斯蘭信仰咧係呢種锚點喎，你嘅可能係書法啦，係對歷史嘅興趣啦，係對你自己仔女嘅責任感啦，形式唔重要，重要嘅佢係真實嘅，唔係表演俾第二個人睇嘅。有咗呢個錨點咧，你喺體制內嘅處境唔理係點樣變，都有一個唔會被動搖嘅內核喺度支撐緊。第二個動作就係要劃定一條自己嘅底線啊，唔係要你日日對抗，而係喺你嘅內心深處咧，知道有一件事你唔會做，冇你領導點樣要求，冇你有承擔嘅幾大嘅壓力，呢條紅線都唔會越過嘅。咁樣呢條線呢，唔需要講出嚟，唔需要同任何人宣佈，只係喺你自己心入面清楚咁樣存在。咁呢有咗呢條線呢，恐懼就有咗邊界啦。你知道自己會失去啲咩，但係亦都知道有一樣嘢係冇得治嘅，你對自己嘅基本尊重。第三個動作就係建立一個體制外嘅平衡資產啦，唔係叫你即刻辭職走佬啊，而係你而家嘅工作仲喺度嘅情況下，開始積累一個屬於自己獨立於體制之外嘅資產，可以係技能嘅深化啦，可以係內容創作啦，可以係人脈網絡嘅建立啦。呢個平衡資產有兩個功能，一個係經濟層面嘅，俾你提供一個萬一嘅退路，俾你喺體制內嘅恐懼即係有咗底，有咗支撐；二係呢心理層面嘅，俾你知道體制唔係你唯一嘅選擇。呢個知道本身就係可以壓縮嘅恐懼嘅體積。三個動作加埋一齊，內部錨點。底線平衡資產就係普通人版本嘅封閉系統啦，唔需要一步到位，都唔需要即刻改變所有事情，每一個動作都可以慢慢嚟嘅。但係要知道，要開始。對於海外嘅各位可能會話，我已經離開體制啦，呢啲嘢同我有乜關係呢？關係比你想象中要大添啊！體制嘅影響唔會因為你嘅離開即刻消失嘅。好多人離開之後呢，發現自己仍係用緊體制內嘅思維方式運作嘅，習慣性咁樣去揣摩其他人嘅期望啦，習慣性咁樣迴避可能犯嘅觸線嘅行為啦，習慣性咁將自我嘅空間壓縮到最細啦。呢唔係性格嘅問題，係長期處於模糊恐懼環境入面形成嘅適應性反應嚟嘅，佢需要時間同埋主動嘅努力先可以改變得到。仲有一個更加現實嘅問題，好多離散華人嘅家人仍然喺體制內嘅，理解呢個體制呢個機制啊，唔只係理解自己啊，亦都係理解嗰啲仍然喺入面嘅人，點解佢哋做出某啲選擇，點解佢哋睇起身奉獻咗一世，奉獻咗一生，點解佢哋有時候冇辦法理解你嘅處境嘅呢？即係唔理係在不在體制內啦，咁啊封閉系統都係可以重建嘅，關鍵係要先清楚自己喺邊度。呢句話係今日最重要嘅一句話嚟噶啦。嗰個退休之後坐喺梳化上面，唔知道自己係邊個嘅人，佢唔係失敗啊，佢只係從嚟冇人話俾佢聽，除咗體制俾佢嘅身份之外，佢仲可以係另外一個人。呢唔係佢嘅錯，係一個系統性嘅結果。但我哋有機會做得唔同嘅，唔係靠對抗啊，唔係靠逃跑啊，而係靠建立一個屬於自己嘅封閉系統，有錨點啦，有底線啦，有平衡資產啦。
體制可以佔據你嘅時間，但係冇辦法佔據你一個已經建立好嘅內部空間嚟嘅。認清楚自己喺邊度，然後一步一步將嗰個空間建立起嚟。我係孫虛度啊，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